我哋今日想睇下用一啲嘢可以上到去一個地方，就要揀呢個牆啦，然後要撳呢4個呢一個啦，呢一個啦，然後咧你仲可以用呢一個爬上去嘅。第一個係咁樣啦，你呢度跳兩下，然後撳滑地跳兩下，就可以上去。然後第二個咧，等陣先。第二個咧就係用呢一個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喎，就係咁樣啦，跟住就可以上到去噶啦。最後一個要下一鋪先用到。啊！我要塞一個唔多藥多，不過呢個多咧，如果你要去，你要自己過自己。咩藥多啊？哎呀！啊！但係點啊？冇事冇事。要。你冇管啊，因為佢係3次5。啊，唔緊要，呢一個係測試嚟嘅啫。湊埋你㗎啦，湊你翻去嗰邊㗎啦。跟住咧要用呢一個 RPG。報咗先啦，如果你想要。教你啊！首先咧，你哋要喺呢度下邊，然後要快啲喎，3、2、1，咁快都先可以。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唔夠快添。唔好意思啊，大家。執翻，俾人執翻啲線圈啊！聽到啊？聽到啊？好，準備。佢哋星期日有得參觀。31。160。好，而家就要打人啦。你講咗啦。冇啊！之前又睇唔到個 message。好，而家係盡情打人。咁係邊度咧？嗱，如果你想上去呢一個位置啦，咪得先。啊，咁樣就可以上到去呢度最高嘅地方。行下啦，你行呢度咧。如果你想攞跳板個碎片，就喺呢度攞。好啦，介紹咁多啦。而家正式打人啦。我記得佢2點鐘食 lunch。呢個係我細佬嚟嘅。有冇琴日真係有唔使㗎嘛，你話你問佢攞咩？如果唔係張成人，你話你交低咗個金筒，攞個金筒就得啦。但冇人喺度，冇交底過。唔係咁，如果張成人，我而家要死先。佢2點走嘛？我陣間就聽佢冇 WhatsApp 我啦。我總之佢2點鐘先走啊，其實。咁我定係你？我食唔食你？喂，點解你死啊？你玩㗎？好完，呢條片就係咁樣教你。希望你哋可以訂閱我啦，拜拜。